Hello，大家好，我係 Jordan 哥哥。影片開始之前，麻煩大家幫手俾個 like 先啦。話說阿河馬法庭又上完啦，押後到出年嘅1月13號再審。本來都諗住暫時有覺好瞓啦，點知佢又爆出一單大醜聞啊！就係佢同佢嗰位情如兄妹嘅 Tax 平哥啊，夾埋扯貓尾氹嗰啲粉絲寶寶攞錢啊！仲以為佢咁好使，一離開精神病院即刻回覆啲粉絲寶寶，原來一切都係為咗釣魚啫。釣咩魚啊？釣水魚啊！佢唔單止對住啲粉絲寶寶施盡陰功啦，仲同佢嗰位 Tax 平哥扯貓尾，只係識咗人哋幾日就氹啲粉絲寶寶俾成8萬蚊啊！好彩最尾都係失敗收場。因為嗰啲粉絲寶寶其實都係黑粉假扮嘅，所以河馬最終都係攞唔到錢嘅。不過呢單嘢呢，就俾網台花生速遞踢爆咗，所以就通晒天啦。阿河馬依家就肯定激到跳跳紮啦。至於事件嘅來龍去脈同埋精華部分，就等我喺度同大家講下啦。各位好，我係 Jordan， 以前係一個資深記者，曾經喺唔同嘅傳媒機構同埋版位嗰度工作過，依家係從事緊自媒體同埋 production 嘅。如果你都鍾意睇我嘅製作，又或者鍾意我睇事物嘅角度，各位不妨 subscribe 支持下我啊！另外俾個 like 同埋咧留言講下你哋嘅睇法，都係非常之咁歡迎嘅。話說呢一單河馬再加 Tax 平嘅圈錢事件，內容就勁爆，案情又複雜。如果想聽翻同睇翻個完整嘅版本，可以上去花生速遞嗰度睇翻嘅。至於呢一條片，我就會比較精簡咁樣將重要嘅部分講翻俾大家聽嘅。好，咁我就入佢中路啦。話說阿河馬就喺佢個隨富思維站嗰度就公開咗佢自己嘅手提電話號碼啦，仲嗌啲粉絲寶寶咧 WhatsApp 佢喎。咁學阿3000話齋，你做得呢個大網紅啊，就梗係有忠粉又有黑粉噶啦。喺無數嘅 WhatsApp message 之中咧，似乎有一個咧就特別得到阿河馬嘅青睞喎。原因就係呢一個電話號碼係1字頭噶，就唔係平時我哋嗰啲852字頭嘅電話。1字頭係加拿大嘅國家區號嚟噶。哇，加拿大人喎！河馬咪成日好想嫁去外國嘅，河馬心諗機會嚟啦，飛雲！既然係加拿大人，就梗係要講下英文噶啦。呢位粉絲寶寶先以英文同河馬打招呼 ：Hello, good morning, is Miss E here？ 咁河馬就梗係唔識睇英文噶啦，所以佢亦都補翻中文嘅 message 落去。葉小姐，我是你的加拿大粉絲。我爸爸一直都有收睇你嘅視頻，而我就喺加拿大都有睇啊。佢好擔心你嘅情況，希望你咧可以早啲出院。有啲咩幫忙呢？不妨照直講。跟住阿河馬亦都回覆咗佢啦。尋晚出咗院，多謝你，多謝你爸爸。除咗打下招呼之外咧，咁阿河馬博同情就梗係博到盡噶啦。佢從批評呢個律政司咧對佢嘅檢控係非常之唔公平咁話喎。我係自衛，係受害者，點解會同兇手施害者同罪呢？呢個對我打擊好大，精神崩潰，接受唔到，話好麻姑。另外補充翻先，阿河馬話佢啱出咗院冇耐，即係呢單嘢咧，其實發生咗冇幾多日嘅啫喎。因為河馬係7號先出院噶嘛，呢個 point 記住先。另外，河馬亦都提到啦，佢嘅法律援助咧係未獲批准嘅。跟住咧，佢就出招啦，睇下佢嘅套路。點樣氹啲粉絲寶寶攞錢？請問你有冇聽過阿平呢個名？佢係我哥哥，阿平哥哥，個人好好嘅，幫咗我好多。我同阿平哥哥講起你，佢話想你打俾佢。阿 Tax 平呢個大名，
跟開河馬呢單 case 就梗係聽過㗎啦。無啦啦打俾佢做咩呢？同埋要打俾佢都有啲難度喎，因為呢個粉絲寶寶其實係一位黑粉嚟嘅，佢自稱係嚟自加拿大嘅沈先生，但實質佢係沈小姐嚟嘅，咁唯有拖住先啦。呢位黑粉寶寶其實都係想向河馬吐下料嘅啫，所以佢人設咗係一個加拿大人啦。今次返嚟香港去探阿爺嘅，咁所以打唔到俾阿 Tax 平嘅，唯有吹下水拖住先啦。跟住兩個人講下，無啦啦講起做工人喎。阿河馬就話喺大陸做工人啊，人工得5000蚊嘅咋。咁沈先生即係呢位黑粉寶寶就話喺加拿大做工人呢，時薪都係得45蚊嘅啫，不過係加幣喎。哇，咁即係200幾蚊一個鐘，就算阿河馬做返老本行啊，都揾唔到咁多啦。其實如果有機會，你去到楓葉國，人工真係唔錯㗎，尤其係照顧老人家。阿河馬聽到，哇！照顧老人家，直頭開正佢嗰飯啊！有機會一定去。阿河馬發夢啊，都想移民去外國啦。咁跟住梗係打蛇隨棍上，起下呢條友嘅底先，問下佢叫咩名，幾多歲，去咗加拿大幾多年，同埋做咩工。而呢位黑粉寶寶似乎亦都有所準備喎。見招拆招，我姓沈，名安永，91年已經移民㗎喇，今年40幾，已經老啦。我係物理治療師。哇！河馬心諗正啊，40幾歲，成熟穩重時期，仲係物理治療師添，喂，專業人士喎，咁梗係有啲請㗎啦，仲唔張開佢嗰個血盆大口？你有小孩嗎？未結婚嗎？冇小孩啊，比較困身。你將來有計劃生小孩嗎？希望啊，爸爸好想要個孫喎。哎呀，咁河馬咪冇希望咯。河馬都成40幾㗎啦，有傳聞話佢60添喎，咁仲邊有得生啊？如果咁諗呢，實在太低估河馬啦。因為河馬最大嘅優勢啊，就係買大送細啊嘛。河馬仲有個河童㗎，成19歲㗎啦，家陣讀緊中9啊。你諗下，娶咗河馬，送埋個孫俾你老豆，但係唔使你養喎，現成咁大個喎，係咪先？係咪好抵先？娶河馬送河童，喂，真係限時優惠咁樣喎。不過講時講，河童呢就真係生性嘅。據阿河馬同呢位沈生講呢，河童依家係做緊兼職送外賣嘅，即係腳踏實地咁樣靠自己努力去揾錢啦，一啲都冇遺傳到阿河馬嗰啲氹氹啊嗰啲嘢喎。所以河童呢係值得尊重嘅。至於阿河馬就應該向你個仔呢學習下啦。所以呢，咁多人啊都覺得河童呢唔係阿河馬生嘅，係有原因嘅。跟住另外阿河馬喺對話中呢亦都提到啦，佢以前有個32歲嘅追求者，不過佢嫌人哋太細啦，就狠狠咁樣拒絕咗。不過我諗呢個其實都係黑粉扮嘅啫，阿河馬你教唔精嘅。而河馬都心諗呢個沈先生呢，就梗係筍盤啦，物理治療師喎。祝你早日揾到真愛。阿河馬心入邊梗係諗，我咪係你嘅真愛咯。跟住隔咗1、2日啦，呢一位黑粉寶寶阿沈生呢，就終於同阿 Tax 平傾咗電話啦。可能佢係透過一啲轉聲器啦，或者一啲轉聲嘅程式啦，就可以女扮男聲咁樣同阿 Tax 就傾到偈啦。話時話，如果有呢啲轉聲器呢，我都想用下，咁我就唔使一個人呢扮咁多把聲啊。葉小姐，我已經同阿平哥聯絡上啦，
傾談咗一陣，佢同我講：你依家嘅情況，我了解多咗啦。佢話你唔好意思開口喎。開口？開咩口呢？原來係阿 Tax 平啊，幫阿河馬開口問人攞錢啊。由阿河馬出咗院開始傾偈，到佢問人攞錢啊，真係唔知有冇3-4日咋。而且攞個金額咧都唔算細喎，一開口咧就問人攞5萬蚊咯喎。話識你5日都唔夠，就問人哋攞5萬蚊。呢個河馬咧真係貪得無厭啊！所以佢離開法院嗰陣咧，真係唔怪得啲香港人咁熱情咁樣招待佢啊！而更加令人髮指嘅係河馬，佢竟然咁講啊！係我性格嘅問題，難以開口。哇，河馬，你啲面皮啊，簡直9尺咁厚啊，仲厚過啲發展商起嗰啲樓啊，啲石屎牆啊都冇你塊面皮咁厚啊！想當日你點樣昆阿鹹伯去買勞力士啦、龍鳳鈪啦、2卡鑽石戒指啦，仲有10幾萬嘅金錢烏龜啦，仲要攞100萬去做生意添啊！唔通嗰陣都係難以開口嘅？唔通嗰陣阿鹹伯都要打俾你個 Tax 平，然後由你個契家佬去開口？呢隻河馬真係神人共憤啊！而阿 Tax 平咧就好似夾好晒咁樣喎，仲俾埋個地址人哋啦，即係嗌阿沈生咧就開張票直接寄過去阿河馬嘅住址嗰度，即係青田村嗰度啊！而阿 Tax 平啊，仲幾位細心啊，叫人哋咧唔使寫抬頭啊，同埋用現金票啦。咁即係等阿河馬個戶口冇任何嘅記錄收過呢筆錢啊，咁佢就可以繼續住公屋啦、綜援啦，同埋申請法援添。唉，真係名副其實，財不可露眼啊！為咗氹呢個黑粉寶寶阿沈先生落搭咧，阿 Tax 平都似乎落足嘴頭喎。咁當然亦都有一啲 WhatsApp 嘅對話記錄係曝咗光啦。咁我哋又睇下 Tax 講咩先。沈生你好，非常感激你嘅大愛精神。我內心霎時之間，除咗說感謝，都唔知講咩好啦。沈先生，你不用太擔心，玲玲很隨和的。我不能陪她出現，因為萬一俾黑粉影到我嘅相，我嘅家庭會破碎嘅。希望你體諒。沈先生，早晨。頭先唔好意思，我未能即時回覆你，因為我喺駕駛途中，請原諒。係啊，我都祝願玲玲一切順利。但係我估計法官多數會押後再審訊嘅。我亦都非常之感謝沈先生，我亦都非常之感謝沈先生嘅關懷。沈先生，我想再補充多一點，就係我同阿玲玲係玉潔冰清嘅。咁啊，河馬啲肉潔唔潔淨、冰唔冰清，咁啊，真係你哋兩個先知道啦。但係我喺呢度就睇到一個好深嘅套路咯。阿河馬就負責釣條水魚上嚟，而阿 Tax 咧就負責去劏咗佢咯。不過個古仔都未完嘅。呢位黑粉寶寶阿沈先生為咗做戲做全套啦，佢仲特登去郵局嗰度咧買咗一個專遞嘅信封，另外亦都開咗一張支票俾佢，個銀碼咧係8萬蚊㗎。阿河馬見到之後啊，肯定啊雙眼發亮啊，即係就算佢盲咗都開眼啊，因為見錢開眼啊嘛。唔單止咁喎，佢原本即係諗住呃5萬蚊嘅啫嘛，但係點知對方開咗一張8萬蚊嘅支票俾佢喎。我諗河馬見到嗰一刻咧，應該係開心到黐咗線啊！河馬除咗貪心之外咧，對話入邊亦都顯示出佢係徹底咁樣不守婦道嘅。沈生，
如果將來有機會，我可以嫁給你嘅，你會考慮嗎？等所有事情都完咗之後呢？哇，河馬，你未離婚噶喎，你仲成大個老公喺度喎。雖然佢兩隻手指就俾你咬到殘廢啫，同埋你識咗人哋冇幾多日啫喎。呢隻河馬真係，唉。不過唔單止咁啊，河馬仲邀請阿嬸生上佢屋企食飯添啊。佢哋兩個講開唔知煮啲咩食嘅時候，河馬就話：來我屋企吃。話吃咩啊？嗰陣阿鹹伯啊，咪上你屋企飲湯啊，飲下，咪發生咗啲關係咯。我呢隻河馬啊，原來啊係一模一樣嘅套路啊！會唔會佢釣所有嘅男人，其實都係用呢一招呢？食下飯啦，就變咗食河馬肉喎。諗到呢一度，我真係連飯都想噴埋出嚟。我實在唔敢再想像落去啦。不過好彩，沈生並冇上當，因為沈生其實只不過係一個人設嚟嘅啫。佢嘅真正身份其實係沈小姐，而當然嗰張8萬蚊嘅支票亦都冇寄出去啦。而呢一位黑粉寶寶亦都將所有嘅信息截圖就交咗俾阿花生哥，所以我哋依家先有咁大粒花生食啫。而最搞笑嘅就係花生哥喺直播爆料嘅期間，河馬竟然係有收睇㗎。佢仲即時 WhatsApp 俾阿沈生問：點解啲黑網台會曝光我哋嘅聊天記錄嘅？似乎阿河馬都仲未醒喎。隔多一陣，佢再 WhatsApp 阿沈生：點解你要咁樣做？到底對你有咩好處？係咪有人指使你咁樣做？阿沈生就當然係唔會再回覆佢啦，因為佢真正嘅身份係沈小姐啊嘛。其實最初阿沈小姐，其實呢位黑粉寶寶最初都應該只係諗住 WhatsApp 阿河馬，同佢傾下偈、吐下料咁樣嘅啫。但係點知阿河馬咁大咬，識咗人哋唔夠幾日，就同阿 Tax 平夾埋，氹呢位粉絲寶寶攞成幾萬蚊咁多。其實呢個世界係有更加多人係值得捐助嘅。河馬你有手有腳，求其去譚仔嗰度揾返份工，1零2萬蚊人工，雖然唔算多，但係你有間公屋啊嘛，照計應該都可以過唔錯嘅生活啦。但係佢偏偏係鍾意氹氹，佢以為自己有美色。唉，對唔住啊，河馬，其實你真係冇啊。大部分嘅男人，正常嘅男人見到你都會反胃㗎，去欺騙一啲寂寞嘅男性，希望喺佢哋身上邊取得到財產同埋利益。至於同佢拍檔嗰個 Tax 平，佢話好擔心會家庭破裂，但係偏偏係都要黐埋去呢個三觀不正嘅河馬嗰度，仲同佢一齊氹人入局攞錢添。我相信一個正常嘅女人都冇辦法接受到自己嘅老公係咁樣嘅，仲話當初同情阿鹹伯係因為佢似你老豆喎。咁阿鹹伯依家去咗老人院啦，咁你繼續黐埋阿河馬嗰度又為乜呢？唔通阿河馬似你老婆？如果你太太係一個正常嘅女人，你嘅家庭唔破裂先奇啦。我估計唔到，當阿河馬知道佢永遠都唔會收到嗰張8萬蚊嘅支票嘅時候，到底會有幾咁崩潰？就算佢要再一次入精神病院，我都唔會覺得出奇，亦都唔會覺得同情佢，因為呢一切都係佢自己攞嚟。佢除咗蠢，最重要嘅就係佢係貪。就算貪都算啦，貪得嚟又要蠢。就好似佢同阿鹹伯咁樣，佢以為咧自己可以呃到全世界，咁但係事實上全世界都知道佢係有幾咁貪心。不過喺呢一次失敗之前，
到底過往有過幾多次成功嘅例子呢？佢哋兩個係可以氹到啲粉絲寶寶課金俾佢哋呢？而個金額又有幾多呢？一個有手有腳嘅人不斷咁樣用一啲咁樣嘅手法嚟到去賺錢，而且仲一路佔用住政府嘅資源，並且由我哋納稅人去支付佢嘅生活費。諗到呢一度，我真係覺得細思極恐。難怪咁多香港人都希望河馬進入監倉，得到佢應得嘅懲罰。今集就講到呢一度為止啦，因為個資訊量實在太多啦，所以呢一集就比較長少少。多謝大家捧場。如果你都鍾意睇我嘅製作，麻煩你畀個 like 啊！未訂閱嘅朋友都幫手訂閱下，同埋留言講下你哋嘅睇法啦。多謝晒咁多位，拜拜。